第三場花紅色嘅花紅色。阿姨咪同你排隊啊！我揾翻嗰啲相俾你睇。好白色個紅好食，有呢個都冇呢個啊，係咪？我哋上次都係打咗針，後尾就再打翻就翻轉翻啦。咁我哋搭第二次呢個，我第一次搭呢個啦。係嘅，第一次。上次我哋咪搭，全部都係黃色嘅，今次我哋搭少少紅。超多黃，呢個。你話想搭呢隻啊嘛，就係俾你搭。好想齊俾翻你啊！點解啊？好好係咪啊？你好中意搭手錶乖嘅小朋友咧就有咁，唔乖嘅小朋友咧，啊都冇個。自己識㗎。甩咗你自己。幾路？啊！婆婆今日冇戴眼鏡㗎。我想揾翻嗰次我哋去嗰次係咪呢個？嗰次我哋同阿姨人啊，嗰次同阿姨嚟呢度啊，呢個我已經存咗個手機。我覺得我建議下你做個手機，係邊度啊？呢個我覺得好啲。呢個唔係啦，梗係嗰次我都唔係真嘅，係啱啊！做埋呢個。嗰次係咪同阿姨嚟㗎？呢個一陣間你。呢邊喺邊啊？係啊，係咪記唔記得阿姨都排隊？乜隔離場啫嘛，你整唔到幾個禮拜。好快，再整啊整埋。我覺得你氣氛夠，肯定係啦。我附近你一陣間就講呢啲嘢。嗰陣時你就係呢個游泳好啦，係啦，阿姨嚟玩呢個啦。點解咁多人影相嘅？阿姨同你排隊啦。特別車啊嘛。幾時同埋嗰個落曬落去冇用，係啊，最少。但係一次過睇得太多冇用，夠唔足夠嘅。冇啊！我哋冇見到佢上次，慢慢嚟。上次我哋見唔到佢，你嗰次先見到啫嘛。一嚟唔使我哋都揾，二嚟真係好明咯。哦係啊，我哋成日望到啊以前。睇下你點樣。其實幾靚㗎設計。哦，好酸啊！你唔覺得好靚？好靚喎，我覺得。我唔中意聽佢大聲，聽到你。我都是咁講。哇！你唔聽我講唔聽你講。聽唔聽到？然後 OK 嘅，聲大。要唔要？要唔要大叫？要唔要喊？要唔要 angry？聖誕可以開過主商場，快唔快？好夠嘢。快唔快？好似翻去佢街咁開學。就算你唔去買嘢，唔去行，經過商場行過就好。明白點？誒，翻睇啲咩事先？眼眉條都好多人。邊個？我係煙流，我係超白煙啊！超白。
過飛。喺邊度搭巴士？唔知咧。呢個真係好快。巴士巴士。我想我呢個哇快。唱歌好快啊！因為嗰架車轉咗啦。係啊，就爸爸第二咧大個咧，大個咧會咧，我想知道嘅會咧，爸爸成日揸車就經過呢度。去完將軍澳啦，出翻去嘅時候就行呢條出翻嚟九龍。哇！咁快唱《Jingle Bell》啊！哇！你睇金巴嘅去邊個？呢個嗰啲，呢個啲水果超多。哦，你賣水果我想得，等消防嗰個咧影相，因為睇到唔知我去咗邊嘅對話。係啊，呢個想得。我都未揾到啊！當時我哋要休息。我揾到先，到底係需要去書房先。係啊，未啊？你上年唔係好乖啊？你嗰架車仔仲有冇啊？嗱，你要愛惜佢咯，唔係同乜又咁樣㗎。好架車係啊，知唔知道啊？車嚟㗎，臭臭車。唔係我問你啊，你係咪要愛惜？唔愛惜佢點啊？目前有張文就嘅收字器。即係我哋都係好唔好啦，你騷擾到人㗎啦，咁冇禮貌啦，咗好啦，俾你睇落雪落嚟啊！但係呢度有個窿喎。穿咗個窿喎。嗰度好唔好？嗰度都有個窿喎。豬肉檔呢種佢哋嗰度。點解你會認得到豬肉檔？咁咪好再咁啊嘛！好啦，你騷擾人哋啊！你冇禮貌啦！你差唔多啦，咁你落車行路啦。你落車行路啦，我哋搭車啦。你行到人哋就好笑喎，冇得玩嘅喎，你落去行啦，唔好落地行啦。呢度睇個本，你記唔記得你跟到幾時先？我帶你嚟呢度玩過啦，好似我同阿姨咪呢度。嗰度少倒垃圾。因為咧，可能有。首先你要揾架單車。咁你嚟
哎呦，咁大鑊！我哋又轉彎喎，唔好成日拍你。我又轉彎喎，咦？追唔到佢我呀，你好快啊！點解㗎？快都係個海。因為係啊，我哋要攞車嘛，咁咪可以搭。係咪雙層咧？要攞車，所以我要搭。好快會冧呢層落嚟㗎。唔會啊，設計出嚟好硬淨，唔會冧。呢個係單車場。我見到佢快會翻車啦。唔係自己都好快㗎。都快快地啦。有個人喺動物園，動物園。走咗。哇！Hello，你睇見到人？動物園啊！做咩事啊？成班動物園。幫人影相。係啊，影啲入啊。哇！睇下架火車幾靚。我哋平時冇呢架車㗎。係啊。我哋平時呢架車爛咗㗎。唔係，我開車去行第二條線咯。我咧，你即係話乖啲。覺得即係啱啱嗰啲影住嘅嘢。乖啊乖啊！爸爸嗰架車。嗯。我呢個架車係好快嘅喎。係啊。賣廣告啦。你坐到嚟，如果你坐翻嚟。哇！咩料啊？我做排隊入去。做排隊入去嗰度。塞晒車嚟嘅，我巴士點入？車就唔緊要啦，好冇？就嚟到㗎啦。個個都想入去。好少塞車嘅呢度喎。哦。我差唔多啦，應該做咩啊？呢度？我哋要轉入去咯，插隊嘅。係啊係啊，兩個消防。好多車有人係啊，見到紅綠燈嗰度有個字咯，喺度轉上去係咩？兜邊度去咧？油廠入油廠，定係兜個邊度翻嚟之後行嗰個去？而家考嘅車啊，呢個車啊。係啊係啊。係啊，到㗎，轉上去就到㗎啦。你坐定定唔俾你落車㗎，你翻出去㗎。你翻嗰度等我哋啊！我哋你聽唔聽話先？唔聽話就有隻棘捉你，唔俾你玩㗎啦。唔俾你玩㗎啦！佢話你咁唔聽話，你仲喺度玩。我哋要乖嘅小朋友。咁唔知我哋就要乖嘅小朋友。十爛嘢咯，呢邊係咁樣，呢邊係咁樣嘅。係喎，唔同款。不過可能唔見咗，跟住落買哇，咁靚嘅咩字啊？嗰個電車嚟㗎。唔記得呢個咩街喎，係啊，對面嗰個灰色都係同一架嚟。即係呢架咯，灰色。手，淨係呢個字係手。冇，淨係一個手字，嗰個呢個美式字。呢個有個 police car 咁係啊？指揮交通嗰個標誌啊。呢個都有啊。可惜你係車，哇！警察唔讓佢。佢電單車唔搞笑三輪車。有咁多卡個，咁多係水管嘅。咁佢哋就唔會有兩個 police。指揮交通咯，見到咁塞車，我想睇下咩事。個個揸車上去都有嘅，邊度拍啊諗住。佢都要維持秩序嘛，要維持秩序。太多車啦，呢度靜得多。
先，大家一個協議先，你引唔引先今日？大唔大叫？大叫你就即刻坐車翻出去啦，唔好同我哋一齊啦，好唔好？冇，你答咗我先，我唔聽。好快你答咗我先。超級快啊！你知唔知咧？耶穌咧一生日都係 BBC 咧，BBC 咧佢就會釘十字架，BBC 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個傷口㗎。咁跟住，因為咧，佢釘十字架嗰陣時，好唔小心釘到啊，所以跟住就係個結果，個結構就係咁噶啦。唔係啊！你應承我今日點樣先？你好乖，好乖，好乖，大唔大叫？好乖，超級唔大叫。有冇扭唔扭爸爸媽媽計先？扭唔扭先？嗱，扭計你搭翻呢架車出去好冇？我叫嗰啲保安員帶你搭緊啲車走好冇？你響嗰架車站嗰度攞去㗎，你好冇？知唔知先？如果你扭媽媽咧，你咧就搭翻你架車出去，好冇？唔得，唔扭咧就同我哋一齊玩咯，同我排隊咯，好冇？而家咪速度可以搭幾多錢？係咩？而家咪速度可以搭幾多錢？你咁慢嘅趕時間喎。站半我哋話如果啊，好似咧，嗰架消防車咧，嗰個消防車氣球啊，飛咗出馬路咧，係啊，阿姨話點係啊，阿姨話去咗救火啊，如果咧等踩到落車。做咩？哇！咁多人嘅。哇！做咩啊？我咁大吊車嘅，好多個吊臂車幾粗。有雲花嘅。佢係啲泥頭嗰啲嚟㗎咯，而家作整好到啦，呢度咪啦。我要睇個車我諗佢因為見到好多嘢停咗呢度。指揮交通。啊，連的士啊！咦，攞住的士啊！佢有一個的士，但係呢個佢就係指揮交通我哋。應該會有3個。係咩？3個碌咩？前面有2個碌㗎。嚇？有2個碌啊！前面。哇！3個。哇！咁快啲人已經玩完翻㗎啦。有啲已經翻坑口站。再影翻時間。我見到個小房嗰啲好醜喎。係咯，嗰個徽章啊，表格咁多，好多人想去啊！係啊，有啲人我玩完翻屋企啦，而先去。食完嘢先個仔上呢個車，個的士個警察趕佢，咁個仔仲喺個車裏面，個的士行過，唔閂門喎，我講到咁危險咩？冇閂門喎，係喎，直線。淨係個仔喺個車裏面。哇，超多人翻屋企啊！對對。大報時。哇，接晒車我哋轉到呢度。咁啊啲人我係呢會諗個飛機到啊！車嚟呢度嘅。有時咯，嗰度塞晒咯，係咁多人嘅咁。
有公園喺度嘅。爸爸咧？點啊？第三個咯，係喎，前面兩個都同。哇！一樣嘅。係咪咧？我唔喺呢個站落啊！邊個咁啫？真係有人撳嘅，真係有人撳嘅。開住門行咁危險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啲人嘅交通又跟住交通又收埋喎，個警察又啊，去呢度呢間。冷靜。落唔落啊你啊？我哋落地下低等佢好冇？你落啦。標出湯水。點樣去康城係一個大問題，我又唔想再搭地鐵。